Hello guys，今次我買咗呢部 Medicube 嘅 HR Booster，咁而家一齊開箱啦。咁呢部機我係喺因為我啱啱返完香港，我就喺香港買嘅。呢部係韓國嘅水貨啦。我買嘅價錢係1380蚊。已經我覺得係行咗咁耐揾咗最平嘅一間。睇好多 review 就話呢部機呢好過上一代。因為上一代呢我用嘅時候呢，你如果想搽翻多啲喺塊面度嘅時候，你一停呢嗰部機係會繼續係咁喐緊嘅，即係會一路計時嘅。但係依部呢，我睇人介紹呢就話佢唔會，佢會停咗一陣，等你再擺翻多啲你要嗰啲cream 啊，你要擺翻多啲喺塊面度嘅時候，佢會停嘅時間到你擺翻喺塊面度嘅時候，佢先至會繼續，所以我覺得佢應該唔錯。咁難開嘅，等陣啊，等我等佢出嚟先。哇！我今次揀咗粉紅色。咁呢啲有啲說明書啦。哇，好靚仔喎！我諗應該會有少少電嘅，等我試下先。都已經開始啦，咁我要睇翻說明書，睇下佢每一個顏色係有咩功效啦。咁到時我用完嘅話呢，我睇下用完之後嘅用後感，睇下我會唔會得閒影多個 video 話俾大家聽啦。咁呢度全部都係韓文嚟嘅，不過好易啫，可以 Google Translate， 呢個唔係大問題。咁好啦，我試下用下佢先，因為其實我返完香港返嚟都未得閒開，而家先至得閒影，得閒開箱。我已經好心急啦，咁我而家試下部機先，第二日得閒呢，我就會影一個 review。因為我之前有一部嘅，我就會可能得閒講下之前嗰部同呢部嘅分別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